數嘅雞啊！好似切緊牛扒咁。可唔可以抌佢落海啊？我哋由三家村出發。Hello， 大師兄，佢係小吉。首先要去拎樽，乘風而去，到達咗東龍島。呢個係大華叔，幾喐？嗨，好曬啊！4人小隊落水，正式開始海底聲音導航，揾到第一個鬼網。手指呢個係大師兄小吉。好長啊，一路延伸，繼續延伸。呢邊仲有，小吉手起刀落就直接掹起咗佢啦。嘗試收網。前往收網嘅方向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水深係3米，發現鬼網，馬上處理。呢個鬼網被啲石頭擲住咗，所以要大力掹佢出嚟。交俾隊友，再交俾我。放入網袋，收集。發現另一個鬼網，都係俾啲石頭擲住。小吉係大力咁樣扯佢出嚟，扯到啦。呢啲都係屬於細個嘅鬼網，比較容易處理。然後我哋揾到個較大型嘅鬼網，然後小吉問我仲有冇橡筆，因為一支唔夠。睇下啲繩幾粗，睇嚟呢個網好鍾意小吉，要小心啲㗎，好容易俾啲網纏住。正式展開漫長嘅收網過程。上到嚟呢，第一時間甩咗啲浮色袋先。係啊，值錢嘅甩走佢先。真係㗎。絕對係體力勞動嘅工作啊！啲繩濕咗水，同埋好多淤泥，又重又污糟。哦，OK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一落去就見到幾個被人棄置嘅大型藍色桶，搵返支橡筆落去收第二個網。布碌布碌，哇，其實都好大個啊！水底嘅負責收網，水面嘅都係負責收網，兩樣工作都唔簡單，都係需要技巧同埋力氣。收完即刻開始另一個。發現小生命，拯救！一睇就見到係好重、好重、好重、好重。仲要收極都收唔晒，你睇下佢攰到爆啊！佢係阿偉啊，一路收上嚟，啲淤泥就一路化開，所以見到水會變得好渾濁。阿偉收得好吃力，但唔知點解大華哥收得好輕鬆，水裏面都食緊花生。繼續，一路收一路收，馬不停蹄地收網。收網嘅時候，除咗驚被啲繩纏住，都驚俾生鏽嘅漁網界到破傷風。收極都好似未收完咁啊！各司其職。收到來自水裏面嘅加油，佢唔得啦！繼續，頂住阿偉！
拯救小生命。你看看他，很累。Hello， 有隻蟹棘住咗喺漁網裡面。I am 救緊 you，don't you 亂咁 move。呢兩個就係愛心小天使喺度救緊生命。呢個咁有愛心嘅係邊個？係邊個嚟嘅咧？女神啊！勁啊！咗啊！冇人邊個咁遠啊！其實係好難。多謝晒啦！唔好望嘅，看嗰個環。後艇走啊！識唔識 English 啊你啊？ English，我頭先咪叫佢 I am saving you，don't you 亂咁 move 咯。佢可能係講普通話嘅客你同佢講㗎。話齋招你，烏有兩檔。呢個係台語嚟㗎係嘛？台語嚟。過咗先啊！喂，真係跳落去啊！好中啊，唔好跳落去啦！好啦，精神未？精神就落翻喎，精神啦，精神啦，落翻去啦。佢可唔可以喺啲草度㗎？會唔會有棘住㗎？大華數激雞啊！兩隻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大華哥食完隻雞就去咗對面島執垃圾。好型啊！ Hello。已成生態圈嘅車胎，被棄置的東西，發現一個好長好長嘅蛇網。佢應該係幾個組成一排嘅蛇網。小吉馬上着手處理，研究咗一陣，決定放個象拔上去定位。再發現另一個巨型鬼網，包裹咗成片嘅海洋。都係啦，放象拔定位，之後再過嚟收返。要小心俾漁網棘住。一揚起鬼網，水底就會變得好污濁。呢個係浮星袋，作用係稍微拉起水底積沉咗好耐嘅漁網，等佢容易啲可以處理。應該係之前 trap 住咗喺個漁網裡面嘅死魚。喺另外一個角度睇返上嚟，超級大個，好誇張啊！呢個仲誇張，總共用咗4個浮星袋去拉起佢。我哋喺度研究應該要點樣處理，要將佢熬鬆啲，如果唔係收唔到上去嘅。熬得越散就越容易收起。A few moments later. 轉眼之間已經上咗水。係啊，早啲上，係定嗰啲喺下邊出嘅，連喺另一邊本身做船躉嘅女仔都幫緊手。阿偉，個小嗰個好重，你咬住個咩？呢個咁我舉上嚟，呢個明白未？係上咗你嗰邊先。因為棘實咗拉唔到嘅關係，所以借用船嘅力量去拉鬆佢。
開始。繼續收。你嗌嗰啲力都飲出嚟。我將頭先食咗2隻雞㗎。唉，真係冇力感覺㗎。好搞笑啊！拯救小仲有4隻啊！房公司包你㗎嘛？哎呀！ A few moments later. 出發去水上垃圾站，先處理輕劇水桶1個，跟住開始處理大嚿嘢。大佬喺後頭啊！係啊，呢個先係大佬。聽到都擰晒頭啊！我哋抬到啦，啲撳到㗎，呢啲收嚟㗎。得啦，你已經拆咗一條，得啦，你好似切緊牛扒咁。都會食飯嘅，你食雞嘅你。哇！你飯咁易嘅，切菜咁好似。要2-3千蚊㗎，用咗2支18年嘅威士忌。嗰度有隻嘢啊，抌佢落海啊！唔知咩嚟㗎？口雲嗰抌佢好，哦，蚌嚟㗎喎。係啊，可唔可以抌佢落海啊？拜拜。有冇水出啊？喺邊度揾？咩嚟㗎？海星係咪啊？係啊。哦，好大隻喎呢個。喂，除咗膠嘅。影到影到。呢啲係海度啲嘢嚟㗎。海水沖啦。好啊，點樣做啊？